今日嚟到咗中山嘅子城區石岐區睇一套咧江景房嚇，咁而家呢套單位咧係107平方嘅4房嘅單位，一手期只需要3萬蚊啊！咁跟住鏡頭咧睇下，我哋一入門咧呢邊咧都有個贈送嘅空間可以擺放鞋櫃嘅位置嘅嚇，再跟住鏡頭咧落嚟參觀一下。首先入翻嚟咧，開發商呢度咧就贈送咗你一個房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係107平方。佢相當於市面上咧130平方嘅一個面積嘅使用率㗎啦嚇，所以咧使用率咧係相當高嘅啊！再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，成個客廳以及我哋一個飯廳都係我哋同寬嘅嚇，而且咧係有一個4米嘅闊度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廚房咧到時收樓咧呢度係有個趟門嘅嚇。咁而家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。廚房見到嘅咧，灶台呢啲咧收油煙機全部都係贈送嘅嚇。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呢個超舒服嘅一個景觀大陽台啦嚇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成個陽台咧幾咁闊落啊！你睇下，哇喺呢度打高爾夫都可以啦。同埋咧，佢可以望晒我哋一個中山石岐區子城區呢邊嘅一個景觀樣貌，同埋我哋一線嘅江景嘅嚇。再跟住鏡頭咧，過嚟參觀一下我哋一個休息區，107平方可以做到3個房咧，都係相當闊落㗎嚇。咁呢邊咧係我哋第一間房，咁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嘅嚇，佢係連通埋我哋一個景觀陽台，所以成個空間咧我哋一個採光係相當唔錯嘅嚇。擺放咗1.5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，呢邊咧都預留咗到頂嘅衣櫃嘅一個位置嘅嚇。再參觀一下我哋後面嘅休息區，咁呢度咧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見到嘅咧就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嚇。咁呢邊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嘅嚇。咁最後咧就嚟到咗我哋非常之享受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首先咧係帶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洗手間嚇。咁再過翻呢邊就係我哋主人嘅休息區啦嚇，哇喺呢邊嘅景觀同我哋子宮陽台一樣望到嘅景觀，完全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嚟嘅。咁靚嘅一套單位，一手期只需要3萬蚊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聯繫阿 Lily 過嚟實地睇樓啊！旁邊就係我哋一個中山北站高鐵站，以及我哋一個準備開業嘅一個山姆會員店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聯繫 Lily 過嚟實地睇樓啦。Lily 可以同開發商從你申請一個優惠嘅內部價俾到你㗎。